所以過去嘅6、7年呢，我有一半嘅片呢都係咁樣拍，自己一個人咁拍。所以我對呢個 setup 呢已經開始有啲厭倦啦。我真係需要一啲新嘅 gear，所以唔好咁多，我哋而家去 shopping 先。攞錢咧要排半個鐘，使錢咧有2分鐘，而家個感覺就好似交贖款咁樣。係咪要影快快啊？係啊，好慘啊！係啦，已經都係有啲嘢喎。而家梗係要趕住翻去試機啦。除咗口罩，洗完手之後咧，終於可以講嘢啦。咁如果睇到呢度咧，你都唔知我係邊個嘅話咧，你哋好，我叫 Andy Dark， 我係香港嘅一個煮食飲食 YouTuber。咁而你哋睇緊嘅呢段片咧，都算係我第一條正式嘅 vlog 啦。咁所以希望你支持下，撳下下面嗰個 subscribe button， 撳埋側邊嗰粒鐘仔咧。咁所以日後我有新片嘅話咧，你就會第一時間咧收到通知噶啦。咁喺我今日分享下咧，我頭先 Happy Shopping 完嘅戰利品之前咧，我就都會想同大家分享下我過去呢7年8年嚟咧，我拍 YouTube 嘅時候，我喺我嘅拍攝器材上嘅一個進化史啊。因為如果你哋有拍片嘅話咧，你哋就會知道咧，每年其實都有好多新嘅 product 咧推出市場，而且科技嗰個進步咧，每年其實都係好顯著。但係早幾年咧，因為比較忙啲啦，咁所以我拍片嘅產量咧都少咗好多，咁所以我冇特別再諗住用多啲錢咧去投資一啲新嘅 gear。咁但係直到最近呢幾個月咧，當我真係想拍翻多啲片嘅時候咧，就發現咧我嘅 gear 咧開始唔夠 update 啦。咁所以當有一啲拍攝效果啊，或者當我嗰個成個流程嘅 efficiency 減低嘅時候咧，我就好認真咧覺得我係需要一啲新嘅器材咧去幫助我去做呢個拍攝㗎。咁喺最早期咧，我拍嘅片咧，如果你哋可以睇翻咧，譬如我由一啲 Takeshi Sunrise。有句説話叫做 Tell me what you eat and I will tell you what you are。我並唔係叫你落街買罐芬達或者買啲清涼蒸餾水，飲完之後同人講 I'm fantastic 或者即刻變身做 Mr. Cool。到一個叫做情人節系列啦，甚至咧我拍冰皮月餅嗰陣咧，我都係用緊咧 Canon 嘅 50D 嘅。係啊，50D 的確係一部好舊嘅機嚟嘅，因為咧 50D 係我以前讀中學嘅時候咧，我老豆咧買去加拿大嗰邊咧俾我玩嘅。咁但係咧又唔知點解佢揀咗呢一部機喎，因為咧呢一部機咧佢係有拍片嘅功能嘅。咁啊真係咁啱得咁巧咧，佢買咗呢部 50D， 因為咧我記得當時中學咧有一堂好似 business 嘅堂咧，佢當中咧就係一個 marketing 嘅 project 咧，要我哋咧去做一個 campaign。我就用咗嗰部相機啊，去同另外幾個組員咧拍咗一個好似廣告嘅嘢出咗嚟。所以部 50D 咧，由當時中學咧一路陪到我大學，甚至我讀完廚藝學校咧，翻到嚟香港咧，我就係用呢部 50D 開始去拍片啦。的確，而家睇翻轉頭嘅話咧，嗰個質素咧真係好一般嘅啫。咁但係當時嚟講咧，其實係已經係非常之好噶啦。而喺初期嗰陣拍片咧，其實我已經好知道咧聲咧同影像係一樣咁重要噶。所以當時咧，我已經買咗呢一個，我都唔識讀呢個牌子嘅，但係一支無線咪咧就可以夾住咧，就變咗一路可以煮嘢食咧，一路喐嚟喐去咧都收到我嘅聲。但係後期咧，我就發現咧無線咪嘅唔好處就係收把聲收得好清啦。不過咧，當我如果想要啲環境聲啊，我譬如切菜、開火啊、炸嘢咧，嗰啲聲音咧就會冇晒。咁但係你都知道，其實睇飲食嘅片，有時就係嗰啲聲先係最重要噶嘛。所以後期咧，我都買咗第二啲嘅咪，好似你哋而家聽緊嘅呢一支啦 Rode Video Mic Go 啦。咁相對地咧，佢人聲咧就未必有咁清晰，但係佢就會收到咧整體嘅環境聲。咁所以比較咧會適合我咧去做煮食嘅片嘅。咁除咗部機拍嘅影像啦、支咪之外咧，其實 lighting 都好重要。咁但係當時咧一個啱讀完書翻嚟嘅人咧，其實就冇咁多錢去買一啲咩嘅 lighting。咁所以嗰陣咧，我就問我老豆咧攞咗一支床頭燈啊。講下，可能我真係揾到，你等我一陣先。就係呢兩支咧，完全同拍攝冇關係嘅燈啊！咁但係不過咧，當時因為嗰個廚房唔夠光咧，其實真係多一個燈泡咧，多一啲光咧，你啲嘢就影得清晰啲噶啦。咁頭嘅4、5年咧，我都用部 50D 拍片嘅。咁但係因為之後咧有一啲機會，譬如係出去拍一啲旅行片啦，咁嗰部 50D 咧就開始其實真係唔係咁好用啦。咁我就買咗咧
而家用緊嚟錄影嘅呢一部咧 Panasonic 嘅一啲 camcorder， 咁但係其實咧都唔係好多人用嘅，除非你係拍一啲某啲特別類型嘅片咧，你係會用呢個 style 嘅機㗎。咁但係的確係幾方便嘅，因為我嗰陣買佢都係貪佢有呢個自動嘅對焦啊等等啦，甚至個手感啊，即係好多嘢咧，其實我都幾中意呢個 style 去拍嘅。但係咧，佢喺嗰個影像上嘅控制咧就相對地少啲。咁呢部 camcorder 咧，其實都幫我拍咗好多片嘅，譬如好似之前去嘅釜山啊、光州啊，甚至可能你哋睇翻有一條洋葱湯啊、炸芋蝦，我都係用呢部 camcorder 去拍㗎。因為咧佢真係細部咧，好方便啊！即係你唔好忘記咧，其實我唔係一個真係去讀 film school， 一個係真係學拍嘢嘅人。咁所以咧，一部可以係好容易操作到嘅機咧，其實對我嚟講咧，當時係真係幾吸引嘅。咁而去到呢年齡咧，我就用呢一部咧 Nikon 嘅咩啊 D88E 咧，就攞嚟拍片啦。咁其實呢部機咧就係我舅父借俾我。我聽啲拍嘢嘅朋友講咧，其實呢一部嘅 model 咧喺影相嚟講，甚至喺 Nikon 嚟講咧，都係一個唔錯嘅 model。That's why 整體同埋加埋嗰啲 lens 咧，影出嚟嗰啲嘢咧，個效果咧係好好多。咁但係咧，其實拍片咧，尤其是我哋煮食拍片咧，有一個好麻煩嘅位咧，就係我哋成日喐嚟喐去。咁所以咧喺對焦上咧，就算佢喺拍出嚟嗰個質素高咗咧，但係我成日對唔到焦啊，因為我可能把刀褪後少少，我個人轉多少身咧，所以已經 out focus 啦。雖然咧我啲片咧喺某啲程度上係提高咗，但係咧實在太唔 efficient 啦，根本一個人咧冇可能咧係可以用到一部咁樣嘅相機去操作到，而且咧呢部嘢係好重。佢嘅重量咧，我其實覺得唔係爭好遠嘅，講真。所以咧，真係攞住呢嚿嘢去拍片咧，其實真係好辛苦。咁但係喺度咧，我都要多謝我舅父嘅，借咗呢 set 機俾我用。咁不過咧，今日我已經買咗新機啦，咁所以咧，我下次可以還翻呢啲機俾你啦。除咗頭先上述嘅啲機啊，同埋啲咪之外咧，其實我都仲買咗好多濕星嘢過去呢幾年。咁咧，不如我拎俾你睇下先。譬如有啲咁嘅燈啦，即係變咗而家打燈嚟講咧，容易咗啦，唔係淨係得頭先嗰兩眼咁核突嘅燈啦。呢個櫃桶係好多啦，譬如好似又買呢啲 Osmo Pocket 啊，有好多啲 hard drive 啊，收音都有支係啦，呢啲 test cam 嘢啦，咁有時係如果定地喺度咧，去收音其實都唔錯。有時錄 video 啦，又要呢啲我嚟擋住嗰啲口水聲喎。有一支舊嘅 stabilizer 啦，呢部係 Osmo， 我都唔知第一定第二代。拍 Facebook Live 咧，其實都幾有用。仲有呢支成日攞嚟錄 video 嘅咪啦，輕好多嘅，用一支靚咪。呢度又有好多GoPro 嘅配件啦，但係揾嚟揾去我都揾唔到部 GoPro， 得佢啲配件喺度。講啲舊嘅 gear 咧，其實都係俾我去懷緬下啫嘛。其實你哋都係想睇我買咗啲咩新嘢啊嘛。咁所以咧，今日就俾你睇下，究竟我買咗啲咩新玩具先。第一樣嘢買咗啲，近一陣先，再 set 個機先。第一部就係 Sony 嘅 A73。Yes， 轉咗會啦，去 Sony 啦。因為我好多做 production 拍片嘅朋友咧，都話咧 Sony 嘅機咧，因為係 mirrorless 啦，所以佢比較輕身啲啊。咁而且咧呢部係一部 full frame 嘅機啦，同埋咧 A73嚟緊嘅 A74咧係已經就快會推出，所以呢幾個月咧佢嘅價錢係一路下調緊嘅。我又唔係要追呢啲新嘅 technology 嘅人嚟講咧，我寧願咧見佢個價錢咧下調少少咧，寧願揀呢一部。而且我需要一個新嘅相機嘅原因咧，因為我想揾一部咧係有呢個 auto tracking 功能嘅相機。咁雖然唔係淨係得 A73 有啦，其實而家市面上好多新嘅相機都有呢個功能嘅。咁所以如果冇加埋一啲可能真係比較差嘅 auto tracking 功能嘅相機咧，其實對我哋呢啲做飲食片嘅人嚟講咧，係有一個好大嘅限制嘅。試想下，如果你要切嘢，你個幅度大啲啊，或者你可能想錄啲 pan shot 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你嗰啲 shot 全部都會 out 晒 full。咁所以對我哋整體成個 creativity 咧係一個限制喺度。嚟一次先，大力少少。咁有機梗係要鏡啦，咁就買咗呢支24至105啦。咁其實咧，佢嗰個 range 咧就好好噶啦，算係一啲近啲同遠啲嘢都影得晒。咁作為一個 cooking tutorial 係啦，作為一個 cooking tutorial 嘅片咧，其實咧呢一支鏡咧就係好萬用噶。
老實講之24至105咧已經好夠用啦，因為嗰個 range 都幾闊嘅。咁不過有時拍一啲 shot 咧，我想可以影得再 close up 啲嗰啲食物啦，或者係一個場地嘅問題咧，我唔可以將部機推前啲，因為可能有機會會擋到另一部機。咁所以咧，我就需要一支再可以 zoom 得近啲嘅70至200啦。咁除咗部大機之外咧，都買咗一部細啲嘅機啦。因為平時如果出街要拍 vlog 嘅話咧，咁部 A73又冇得 flip mon 啦。呢部咧新嘅 A6600咧就 perfect 啦，咁可以攞嚟拍 vlog。咁所以嚟緊我會拍多啲 vlog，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一下嚇。未 subscribe 嘅撳 subscribe 咗嘅咧都 like 下 share 俾你嘅朋友。話明要影 vlog，梗係有支 vlog 鏡啦，10到18咧就夠晒 Y 啦。之後買一支腳架啦。咁咧而家就用緊部 A6600咧，加埋呢支 lens 咧係10到18咧，加埋呢個 Rode 嘅叫咩啊 Wireless Go 啊呢支咪咧，咁呢個 combination 咧其實就係好 perfect 做影 vlog 噶啦。咁你見其實而家係喺10嘅時候咧係好 wide 嘅。咁啊，如果譬如喺出面影景嘅時候咧，就好多嘢都會影到。咁想近啲大竇啲咧，就可以拎翻去18都仲得嘅。去到 even 18咧，你拎起即係伸長隻手影咧，其實成個頭啊所有嘢都影到。咁所以係一個好好嘅做 vlog 嘅 set up 嚟㗎。仲有支大啲嘅腳架啦。咁啊，而家呢部機用緊，咁就個盒啫。有機梗係要後備電啦，叉電器啦。嗰啲UV filter 保護翻個 lens 啊，同埋影出嚟咧唔會咁多啲 flare 啦。Memory card， 由於佢聲音上面都想做好啲咧，都買咗呢個 Rode 嘅 Wireless Go 啦。咁甚至咧佢咁方便咧，可以日後咧真係諗到啲 topic 咧，想拍街訪都得啊！呢個 Wireless Go 正啊！本來段片一開始嗰陣咧，我係用緊呢一支咪拍嘅，係叫做 Rode Video Go 定咩？我打翻個正確嘅名喺度先。咁但係咧拍嘅時候，其實呢支已經壞咗啦。咁咧我部電腦，但係拍嘅時候咧，我就直情用埋支新嘅咪。咁呢支係 Rode 嘅 Wireless Go。咁同埋我另外咧買埋一支係機頭咪啦，呢支係 Video Mic Pro Plus 啊。咁咧我而家咧就會俾你聽埋呢兩支咪有咩分別啦。品夫人。小人本住在蘇州嘅城邊，家中有屋又有田，生活樂無邊。點知個唐伯虎，佢橫蠻不檢點，勾結官府目無天，巧取豪奪我家田啊！之後仲買咗塊反光板啦。另外買咗個新嘅 stabilizer 啦，因為咧舊嗰個咧就好煩嘅，擺咗個機上去之後咧又插唔到咪，咁咧新呢個咧我就可以又 stable 到，又可以插到咪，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呢個新嘅 DJI Osmo Mobile 3啦。咁除咗想 stabilize 部手機之外啊，都想買一個雲台俾啲相機用啦，咁可以擺個 A73啊，或者頭先嗰個 A6600上去都得，咁就買咗呢個買咗 VBS 嘅，因為有呢啲雲台咧，我就可以做到呢啲效果啦。睇咗我咁多新 gear， 你對邊一樣最感興趣？又或者會有啲咩問題呢？寫 comment section 嗰度話我知。咁今日呢段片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咗我喺2020年買嘅新 gear 啦。咁的確咧，都希望呢啲新嘅器材咧，可以令到我影片嘅質素咧，可以再提升嘅。咁啊，拍 vlog 即係今日呢一條咧，其實真係算我第一條認真拍嘅 vlog 啦。咁所以你哋有任何嘅 comment， 真係好同唔好都好咧，真係寫低，因為我都希望咧可以拍得好啲啦。如果今次係你第一次睇我 channel 嘅朋友咧，都希望你可以支持下啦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撳埋側邊個粒鐘仔啦，咁啊 follow 埋我 Facebook page 同埋 IG。如果你都有影相同埋拍片嘅話咧，不妨咧喺 comment section 都話我知啦，你個 setup 咧又係點樣，你又用啲咩器材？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